而我哋國家只能夠用貿易增速嚟證明我哋嘅經濟仲未變差。先唔講呢個增速係咪因為美國經濟或者全球經濟變好而導致嘅，但係呢個貿易增速關我哋廣東嘅小老闆七事咩？網上都可以睇得到，呢啲增速完全係不實事求是。我哋廣東嘅小老闆只係知道飯碗俾京東呢啲大公司用本大欺人搶埋，大嘅民營企業俾國企用國進民退食埋。除咗移民同將來參軍上戰場，呢啲中年老闆仲可以做啲乜呢？入廠都冇人要啦，做保安又唔夠啲撈佬爭，執笠完仲可以做啲乜啊？鬼叫你冇影響力，冇話事權咩？冇錯，北佬最重要嘅係政績，確實冇必要理你。對大部分人嘅問題可以選擇性失明。好似鄧小平話齋，我哋都有錯，唔可以怪晒阿毛，因為佢哋有錯講句對唔住就得啦，都係體制嘅錯，完全冇人需要負責。你想追究佢就有問題啦，隨時俾封殺限流。冇錯，我哋只能夠講下啫，仲可以點呢？但係我哋廣東人有講嘢嘅勇氣，好過你哋北方人講都唔敢講，懵成成詐傻扮懵。你班北佬通過言論控制、流量控制，用呢樣安全嗰樣敏感為理由，等我哋收聲，講咗就等於冇講，去掩蓋當政者嘅失敗同無能。點解美國加我哋100%關稅，做幾多就蝕幾多？我哋仲要貸款，不顧一切去貼美國佬啊！仲要不斷咁負債，用全世界最高嘅國家負債水平去維持住北佬虛假嘅面子，好似清朝一樣背住永遠還唔完嘅債呢。地方政府嘅融資平台開始唔認數啦，